紐約好多人就覺得即係要一生人都可以周圍要好多地方都要去一去嘅咁樣，到此一遊啦咁樣。譬如金融界嘅可能都話，一定要去一去紐約去一去華爾街，喺隻牛嗰度影幅相咁先叫做係不枉此生咁樣。咁就紐約就好多係好多人一個嚮往嘅地方，移民嘅地方，或者係工作嘅地方，或者旅遊嘅地方。咁究竟紐約而家發展成點咧？我哋睇睇個表圖，大家睇睇先。我哋首先睇睇個紐約嘅市長。紐約市長咧就係呢一位非洲裔嘅，佢係生長於布魯克林區嘅，佢係叫做 Eric Adams 亞當斯。咁亞當斯咧就喺2021年，即係舊年11月初咧，就喺個紐約市嘅選舉當中咧順利當選，成為紐約史上第2位黑人市長。咁佢本身咧就係因為患有糖尿病啊，咁所以佢咧都係一個素食嘅一個推廣者。咁所以咧佢做咗市長之後咧，佢都喺紐約咧推廣素食又出埋書添咁樣。咁佢上場之前咧，佢就答應咗咧，就話咧佢政綱度咧就會強化紐約市民嘅健康，關注有色人種嘅社區嘅好多問題。咁佢嘅政治平台咧就包括咗好多議題嘅，譬如種族主義飲食同埋貧窮等等嘅主題。咁佢就希望咧上場之後咧就可以解決呢啲咁嘅係一啲係所謂制度性嘅問題。咁佢亞當斯咧本身就係警長出身嘅，咁亦都喺頭先所講啦，就話布魯克林區呢啲咁嘅即係黑人嘅社區嗰度長大咧，咁佢好清楚究竟美國嘅譬如種族主義或者黑人面對嘅問題不公平嘅問題。咁佢上咗場之後咧，佢就希望咧可以增加嗰個公共安全啦。聚焦呢個槍支嘅暴力咧，即係點樣可以處理到啦？咁另外咧就希望可以處理到咧幫派同埋遊民嘅問題。咩叫遊民咧？即係其實係即係等於係流浪者啦，咁上下啦嚇。咁究竟好啦，咁而家過咗1年啦，究竟佢解唔解決到問題咧？佢仲有好多嘢講㗎喎，佢好多偉論喎，即係上場之前，佢就話紐約會要促成咧好多好多投資，要吸引好多企業嘅投資，又張開雙臂歡迎企業，咁就係咧希望可以藉此咧將紐約打造成咧，譬如話咩咧電動車、無人機開發同埋網絡安全嘅重鎮，就鼓勵呢個投資綠色嘅企業，希望咧就企業同埋政府可以合作，幫幾十萬嘅失業居民咧就揾到工作。咁呢個就係2021年11月上場嘅紐約市長亞當斯當時嗰個應承咧選民做嘅嘢。好啦，咁事隔1年咧，咁發生咩事咧？佢最近咧喺 Twitter 嗰度咧就有個推文，佢講咩咧？佢話紐約咧係最安全嘅大城市佢就話紐約係美國最安全嘅大城市。咁呢個就係嗰個推文啦。New York City remains the safest big city in America 點解咧？因為咧 the work we have done and continue to do， 即係話佢做咗好多嘢，而呢啲咁嘅事咧就令到咧紐約就變成最安全嘅城市。咁而咧佢做嘅公職咧，佢哋係會繼續做嘅咁樣。好啦，咁就佢出咗一個推文之後咧，網民咧非常之大嘅反應，大成點咧？睇睇呢度就知啦。觀看次數咧就截至呢個係12月28號凌晨為止咧，觀看次數就71萬嘅，但係咧只係得298個 like 啫，即係話咧70幾萬人睇完之後咧，得200幾個人咧就 like 佢。即係證明咗咩咧？就話好多人都唔同意佢講法啦。咁咧就咁譬如呢一位仁兄咧就話啦，而家有900萬人喺紐約
但係咧你個貼文咧就擺咗咁耐啦，有譬如有70幾萬人睇啦，咁佢當時咧就得111個 like 啫，就14個鐘頭得111個 like， 咁後尾就增加到298個，咁都證明咧係好多人咧就係唔滿意呢個市長所講嘅嘢啦咁樣。好，咁我即刻重溫一下，究竟紐約過去嗰一年咧發生咗咩大嘅事咧？喺1月嘅時候，今年就已經發生咗咧，係亞裔女子咧就被推下咧鐵路咧嗰個鐵軌上面咧，就跟住俾列車撞死咗嘅。咁佢就係俾一個遊民啦，所謂嘅嗰啲無業漢咧就推咗落鐵軌。咁呢個係呢個女士咧就係叫做高慧文。高慧文咧就係原來係律師，即係呢個喺個係會計師樓嗰度做嘅。佢係亞裔嘅亞洲嘅一個主管嚟嘅，亞洲裔嘅一個主管。咁一個係專業人士啦，翻工啦，咁搭地鐵啦，但係竟然咧就俾呢啲咁嘅遊民咧就推咗落地鐵嚟喪生嘅。咁呢件事咧就引起一個係好大嘅迴響啦。因為點解可以一個亞裔嘅女子咧就可以發生啲咁嘅事咧？究竟紐約嘅地鐵係咪安全咧？好啦，呢件事咧係今年1月發生嘅。咁發生咗之後咧，就好快2月有另一單嘢喎。2月咧就係35歲嘅韓國女子李妍儀，咁佢就係翻去屋企嘅公寓嘅住所嘅時候咧，俾一啲遊民咧就尾隨佢入屋，跟住就殺害咗。咁呢個韓裔嘅女士咧被殺咧，亦都係引起咧當時咧紐約華埠咧有一啲好大嘅反應，認為咧紐約市咧太多為患已久嘅遊民問題，又有精神病患者嘅問題，咁治安非常之差咁樣。好啦，1月發生一件事，2月發生一件事，都係分別導致係2位女子死亡。跟住4月12號咧，又發生另外更大件事，咁就係咧喺上晝發生咗惡性槍擊事件。有一個遊民叫做係喺呢個叫詹姆士，咁佢喺紐約布魯倫36街地鐵站咧，佢就係放煙霧彈啦，佢自己就戴咗個面具先，跟住放煙霧彈，跟住就開槍，結果造成29人受傷。咁呢個62歲嘅疑兇咧就叫做詹姆士，咁就當天下晝咧就被拘捕嘅。咁即係話1月、2月、4月都發生咗喺紐約一啲係俾人令人震驚嘅一啲係襲擊啦，或者係開槍事件。咁令到咧其實呢個市長雖然話上咗場之後咧，就對嗰個紐約嗰個治安其實完全係冇改善到。紐約依然咧係有好多嘅犯罪事件發生，傷人啊、非法入侵啊、盜竊啊、妨礙司法公正啊，即係好多嘅治安問題咧，依然係喺紐約市出現咗嘅。好啦，咁你呢個咁嘅市長而家到年尾咧就話自己點威，就自己有咩功績。咁佢就話咧自己嘅功績好好，因為佢係做咗好多嘢。The work we have done，咁就佢做咗乜嘢咧？佢就話咧，令到咧呢個犯罪嘅呢個案件咧係以雙位數咧係減少。咦，真係減少咗咩？即係百分比係可能係佢講雙位數，係可能講係減少咗10%幾、20幾咁啦嚇。但係咪咧？咁俾網民揭發咗啊！我即管睇網民究竟講咗啲乜嘢先。好啦，因為網民就話咧，你係一個説謊者因為喺紐約嘅犯罪咧，其實咧你好多係 ignore the problem， 即係話咧，其實佢根本係無視咗個犯罪咁就咧呢位網民咧就話咧，紐約係 super dangerous， 超級危險話而佢以前咧佢會係每年咧趁佢生日嘅時候咧嚟一次紐約，咁而家咧佢都唔嚟啦因為咧就唔安全，同埋係好污糟啦咁樣。好啦，呢位網民就話咧
阿市長，你究竟係咪同呢個現實咧係好脫節咧？你究竟知唔知道呢個現實咧係發生喺紐約發生緊咩事咧？咁佢呢個網民就形容咧，呢一個係一個 war zone，一個係紐約係一個戰爭嘅一個地區，因為嗰個犯罪咧、罪案咧係好猖獗，同埋咧好多嘅企業咧已經係搬走咗咁點解你可以講咧？呢個紐約係一個最安全嘅城市咧？咁樣咁就另外再睇睇，係啦，好啦，咁佢就話咧Walbury 就係其實咧係升咗27%嘅，比舊年截至2022年今年12月18號咧就係16,860幾，即係一啲搶劫嘅事件啦，就比舊年咧係即係2021年咧係13,000幾咧，多咗係大概係3,000幾。咁就係 transit crime， 即係個地鐵嘅罪案咧就升咗28%，襲擊啊、偷竊啊、強姦等等咧喺紐約咧亦都係升嘅。咁至於呢個市長就話個罪案係以 double digit 嘅降低咧，咁網民就踢爆啦，梗係降低啦，你都唔去拉人，你都唔去處理，發生咗事就算數，咁你少咗拉人，咁你咪好似嗰個案件咪好似少咗咯，係咪？原來係咁樣嘅，即係咁樣都得喎，原來即係個市長可以咁樣係即係講一啲係原來大家都知道佢係講緊講緊謊言嘅一啲事，佢都係可以公開咁講。咁呢個 Mary 咧，直情話咧係 shame on you 啦，即係你問你阿市長，你會唔會覺得係羞恥咧？你係咪盲？你咪覺得市民都係盲咗嘅咧？即係你咁樣講，就市民會信咩咁樣？咁就好啦。咁呢度就話咧，唔該你停止去再說謊啦。呢個紐約市咧係一個地獄，好似一個喺地獄嘅一個係犯罪嘅地方咁樣。好啦，咁即刻睇睇一啲係片段咧，見到地鐵究竟係個惡劣嘅情況係點樣。有人走咗去地鐵拍咗啲片放上網。原來地鐵裏邊咧係有一啲，譬如見到呢個係呢個黑人嘅女子啦，喺度瞓覺啦，地下咧就濕晒啦，即係我都唔知啲濕嘅水係究竟係咩水啦，究竟係排泄物啦，定係就咁普通水啦，唔知道啦。咁地鐵你見到咧有啲係流落喺度瞓覺啦，將佢嘅物資擺喺度啦，呢個係佢嘅私人物品啦。咁呢個係又係啦，呢個地方嗱，地下就布滿垃圾啦，又濕啦，咁有流浪漢喺度瞓覺啦。呢啲就係而家紐約地鐵嘅一啲係有人拍咗個片擺上去，咁即係代表咧，原來咧呢個市長咧係真係開口講大話，仲要擺上 Twitter 度宣傳自己有咩豐功偉績。其實咧，原來紐約咧好多人咧根本咧而家咧已經話咧，開始有人咧就話都唔夠膽去搭地鐵，唔單止地鐵，甚至乎咧啲公共嘅交通嘅運輸，譬如話甚至乎巴士咧都唔係好敢搭，因為個環境咧實在係惡劣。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嗰個個情況啦，咁都係幾令得人驚咁樣。咁當然啦，即係美國政客講大話，我哋都成日都見到噶啦。咁今次就不過輪到呢個紐約市市長咁解啫，咁見怪不怪噶吓。好啦，講完之後嚟講下第二個題目，就講翻近來嗰個疫情啦，因為近來疫情咧，大家都好關心究竟係發生乜嘢事。咁我哋首先就講一講嗰個巴士的報有一個新聞。好啦，咁就係話咧，內地放鬆防疫之後咧，出現感染高峰。英國同美國等等啦，同埋歐洲好多嘅國家咧，就收緊對中國旅客入境限制。咁但係有美國嘅專家咧表示咧，現階段咧出現嘅新毒株嘅風險好少，即係話咧佢話咧，而家中國係冇錯係爆疫因為你而家啱啱開放，咁爆疫係正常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嗰個係Omicron 嘅毒株咧，主要喺中國爆咧就係 BF7。咁 BF7 咧個傳染性好高嘅，咁所以中國一開放咧，咁大家就發覺咧好多人感染到 BF7，
咁呢個係正常，因為之前咧中國係做動態清零咧，就大家冇感染過 Omicron。咁譬如我 Omicron 上一個嘅變毒即係呢個變異嘅株係叫做譬如話 BA5咁樣。咁 BA5咧，歐洲嘅咧大部分嘅人咧都感染過。咁所以咧，當 BA7當呢個 BF7係傳得咁緊要嘅時候，咁好多人咧嗰個症狀咧就冇咁嚴重啦。咁但係相反咧，好多中國嘅人民咧就冇感染過呢個 BA5。咁所以同 BA5相似嘅 BF7而家係大流行嘅話咧，嗰個症狀咧就會比較係即係反應會大啊。咁我哋而家見到咧，譬如我即係聽到好多嘅朋友啦喺國內咧都係講咧，就話咧而家國內的確係傳得好快嗰個呢個係 BF7呢個病毒。咁好多人咧就係頭嗰幾日係發高燒，係講到發高燒發到去譬如39啊40度，通常係發高燒發3日到啦。咁跟住咧就係有一個係長達大概成個禮拜嘅咳嗽，咁就咳得好緊要。咁所以點解咧就係話咧，當中國疫情抗疫嘅措施係放鬆開放翻個經濟，咁就大量嘅人係感染到 BF7之後咧，好多人會驚嘅，因為咧感染咗之後咧個病徵啊，個症狀咧比較嚴重啊，發高燒同埋咳嗽，持續係咁多日，即係講緊係個幾禮拜。咁所以點解咧？即係好多人就去搶呢個係消炎藥啦、止痛藥啦、退燒藥啦，西藥又搶，中藥又搶。咁但係因為一個突然間短時間內嘅爆發咧，所以大家就會擔心，咦死啦！今次個病徵咁緊要嘅呢個病毒係咪好嚴重咧？咁樣。咁但係咧搶完藥，而家係都過咗大概幾日時間啦。咁開始咧，原來咧咳完之後咧，通常咧好多都係可以自然地復原嘅，即係成個過程可能係維持大概係2個星期到，咁就會復原。咁當然之前咧發高燒或者係咳嗽嗰段時間咧係會比較辛苦啦。咁但係只要你有呢個係藥啦，同埋咧係有充足嘅休息啦，瞓翻足啦，咁其實咧通常成個過程咧2個禮拜之後咧就會復原。咁我哋最緊要見到咩啊？最緊要就係見到咧唔係有重症，同埋咧唔係有大量嘅死亡個案啊。咁呢個先係最緊要。咁所以咧呢一位嘅美國計量與評估研究所所長阿 Chris Murray 就認為啦，佢話中國出現危險嘅新變異株嘅風險咧係相當低咁佢本身係華盛頓大學西雅圖健康研究中心嘅主任，咁佢接受咧美國 CNBC 訪問，佢就認為咧中國出現危險嘅新變異株嘅風險非常低。咁佢即係話咧，其實而家呢個咧就根本係一個係由 BA5 變種出嚟嘅 BF7。咁但係呢個 BF7 其實已經喺歐洲咧，即係 BA5 同埋 BF7 咧都已經喺歐洲傳開晒㗎。咁去到而家中國咧就唔係一個新嘅病毒唔係一個新嘅變種病毒啦。呢個係最緊要嘅。咁所以佢就話咧，根本你而家英國、美國另外包括譬如話意大利啊、印度啊、日本啊、韓國等等嘅國家啦，陸續對來自中國嘅旅客增加限制，要求中國嘅旅客進行即係落地之後嘅核酸檢測咧。咁阿 Murray 嘅就意思其實話其實大家就唔使太過擔心嘅，因為咧而家中國嘅就算感染者咧，佢感染咗嗰種嘅BF7 嘅病毒咧，其實歐洲大部分人咧，或者係甚至乎日本啊、韓國啊呢啲國家咧，印度啊，好多嘅市民已經感染咗噶啦。咁唔會就話咧對呢啲咁嘅係，就算真係中國嘅旅客傳咗呢啲嘅病毒過嚟咧，都唔會有一個好大嘅症狀出現嘅咁就變咗咧，就其實咧，大家嗰個免疫能力咧已經係相當唔錯。咁所以而家咧就係美國專家就話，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咁所以而家咧，中國嘅做嘅嘢咧就係話咧，其實係加強嗰個加強針因為加強針咧，如果係多啲人打咧，就會係即係預防啦，勝於治療啦。
咁就而家中國咧，只有大概係58%嘅成年人咧係接種咗加強針，而80歲以上嘅人咧，呢個比例咧只係得42.3% 接種咗加強針。咁喺呢方面咧，譬如老人家啦，同埋兒童方面咧，中國要加強個加強針方面嘅注射啦，咁應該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啦。咁所以咧，習近平主席咧就就喺個新年嘅發言咧都講咗啦。習主席係講咗乜嘢咧？咁樣我哋睇睇。咁啊，新年前夕，習主席就通過中央廣播電視台咧就發表2023年嘅新年賀詞。習主席就話咧，經過艱苦卓絕嘅努力，我哋戰勝咗前所未有嘅困難同挑戰，每個人都唔容易。目前疫情防控進入新階段啊，咁就仍是吃勁的時候，大家都在堅忍不拔努力，曙光就在前頭。此時此刻，許多人還在辛苦忙碌，大家辛苦了。新年嘅鐘聲即將敲響，讓我們懷住對未來美好嘅向往，共同迎接2023年第一縷陽光咁樣。呢個就係習主席喺大除夕嘅發言啊。咁聽完美國專家所講，聽完習主席講，咁就應該就我哋對今次呢個喺中國嘅新冠病毒BF7呢個病毒大爆發好多人感染，唔需要太擔心。暫時嚟講係睇嚟係唔需要太擔心，因為第一佢唔係變種病毒，唔係新嘅變種病毒應該話。第二就係話之前我哋冇感染過 BA5，咁所以對今次 BF7咧就係比較反應係比較係敏感啲，有發燒、高燒同埋咳嗽，但係通常咧2個禮拜度咧自行復原噶啦。再觀察啊，咁希望即係1-2個禮拜後全國嘅疫情咧即係出現咧嚴重嘅即係情況咧，敏感嘅情況咧，呢個案例咧應該可以大幅減少，而最緊要咧我哋都暫時係未見到咧有好多重症嘅人啦，又或者係好多死亡個案嘅，呢個咧係暫時我哋都係未見到嘅。大家好，巴士的報除咗響 YouTube 有片睇之外，響另外一個平台石榴台亦都有好多獨家內容，例如石榴台新節目10分鐘看中國，每日用10分鐘話俾大家聽中國發生乜嘢重要事，大朋友同埋小朋友都啱睇。依家好多媒體比較少講中國嘅新聞同埋係分析，而且多數都係講負面嘅，少有講正面消息。叫年輕人每日抽10分鐘睇石榴台新節目10分鐘看中國，就會知道國家發生咗乜嘢事，可以更加深入了解國家。石榴台歡迎全球觀眾訂閱，希望你都支持巴士的報訂閱石榴台。響互聯網搜尋巴士的報，去巴士的報網站就可以揾到石榴台，瀏覽石榴台內容介紹，同埋免費試睇一啲精選節目。多謝大家支持。